低聲讀讀，讀完再聽，聽完再讀。讀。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低聲讀讀，我係 Bessie， 我係 Karina， 我係 John， 我係力恒。話說咧，前排即係5月就考完 DSE 啦，咁跟住即係今屆嗰啲 DSE 考生就應該好開心啦，又輕鬆去旅行嘅就去旅行啦，跟住去玩啦，好似仲有 grad din 咁樣。等放榜咯，係啊，等放榜可能都會係，但係我就識啲人咧，佢哋即係下屆就要考啦，咁就開始好緊張啦，即係成日都喺度話，哎呀，仲有唔知幾多日啊，我要數住，跟住係啊，跟住又話，哎呀死啦，好似即係又溫唔切啲嘢喎咁樣。DSE 對你嚟講係咪一個好大嘅困難咧？當年都係啊，嗰陣係覺得係即係真係，因為嗰陣有啲長輩啊，跟住同佢講，唉 DSE 冇嘢嘅，即係大多數知冇嘢，跟住心諗核餅，即係你都唔明，即係我就係覺得係好大件事啊嘛，即係考唔到就係好似啊，又係你哋話俾我聽好大件事嘅嗰陣時咁樣咁，但係而家又好似覺得啊，其實都真係唔係咁大嘅事。但我同你相反，就係周邊啲人都同我講係好大件事，但我覺得唔係大件事。即係周邊啲人都好似大家都係即係好集中去溫書啊，得我一個好似咧都仲係唔知道做緊咩。所以人係咪調翻轉都係反流惡劣者啊嘛？你覺得話大件事，我就覺得唔大件事；話唔大件事咩，我就覺得好大件事。所以其實應該唔好講咁多，身邊啲人等個人自己去感受下啊嘛，真係感受下係難的，即係啊，等佢自己決定。唔得㗎，但係聽下人嚟講咧，自己都會開始緊張㗎嘛。即係你見身邊啲人個個都係溫書咧，你就會諗，我係咪太超咧咁樣？係比較，但係咯，考 DSE 啊，考官開始都要即係諗翻個經歷都係好，即係你要記好多嘢。唔知讀文科啦，尤其就會要狂背啦，咁記得晒啦已經。即係理科都要係咁背啊嘛，係咁背公式啊。係咪嗰陣啲人話係背 standard answer 啊嘛？即係你背得夠多咁就你就算唔叻，你都會穩穩陣陣啊嘛。即係啲人會有講啊。但係好後悔啊，即係，因為根本就冇明過啲嘢啊，係咯，係咁背啲答。背得太多啊！做咗好多年 past paper，好似需要背超多嘢落個腦度，然之後咧考完試嗰刻已經倒翻曬出去。係啊，你入唔到個心咯。我嗰陣考 Geog 咧，我真係有本好厚嘅嗰啲即係厚硬皮嘅文件夾咧，全部都係我整理嘅 notes 咯。跟住依家都唔捨得掉啊，因為太厚啦嗰沓嘢。即係我亦都留咗10個月。我有個櫃收埋咗個箱度，成個箱都係以前啲錄事。你明知唔會再睇，但係你都係唔會答，因為好似象徵住自己一個某個階段。係啊，係，但係已經唔喺個腦度啦，就喺個箱入面。係有啲慘。如果你哋而家考一次，會考咩 grade 嘅？我唔想考多次咯。我曾經想考多次通識嘅，我唔識，因為嗰陣冇得考到嘅。我而家唔，因為嗰陣覺得啊，其實應該可以高啲嘅咁樣。嗰陣會覺得有呢個諗法咯，係。因為後來讀中文啊嘛，跟住咧就有補下學生咁啦。因為我就爭少少，所以咧就唔係考 DSE 嘅咁樣。所以咧就有諗過考一次 DSE 中文，咁就覺得會好似有說服力大啲啊嘛。但係諗下都係卻步啊，因為覺得自己記性都年紀大啦，咁樣就要再記翻嗰啲嘢，再由頭嚟過咧，應該搞唔掂咁樣。應該好大壓力咯。如果你即係再考又記得唔係幾好，係咯，考唔到應聲聲咁點算咧？咁教人係啊，唔話俾人聽我考過唯有。咁你覺得係咪即係考 DSE 其實越後生考，即係記憶力越好，你先考得越高分啊？係咪越後生咧幾歲咁可能唔得咯？但係即係我覺得10幾歲真係考 DSE 嗰時真係已經係全盛時期㗎，因為你操咗幾年，然之後即係諗下你由中4到中6有2年幾嘅時光嘅人生嘅目標，就基本上大部分啦都係向住呢樣嘢狂操過唔知幾十年 past paper， 跟住你又係咯後生啲記性好啲，咁你去考係應該會好過而家做咗都好幾年嘢之後翻去考啩。但係我又醒起我哋前嗰 part 有報道過一位即係天秤嘅遺屬啦，咁佢又係叫徐爸爸，咁佢今年就63歲，佢就63歲。係啊，佢前年就翻夜校，
讀書啦，咁之後準備出年就考 DSE。哇！點解佢要考 DSE 啊？60幾歲。咁其實佢就係即係佢係其中一名死者嘅家屬啦。咁佢就覺得即係當時即係22年嗰陣時安達臣道天秤倒塌嗰陣時，嗰件事就未了結啦。佢就一路都好想要即係當局有一個清楚解釋咁，但係即係政府一路都俾唔到一個解釋佢啦。咁所以佢就好想即係揾到呢件事，自己去揾真相㗎嘛。哇！但係考 DSE 幫到呢件事咩？即係讀下嗰啲 physics 啊，咁樣應該唔夠揾出呢個事故真相咁快。係啊，但係佢就都好想試下，即係去讀一啲法律啊或者工程嘅一啲嘅科目咁樣就，即係除咗係幫佢仔揾真相之外，都想即係令到一啲同佢一樣都係即係遺屬嘅即係家屬，即係可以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即係可以感同身受啊。令到佢哋都有一個安慰。哇！咁佢目標都好長遠下喎，即係佢考完 DSE，跟住再升上去大學咁樣，然之後再讀幾年法律或者工程，然之後再喺佢個 profession 嗰度揾呢一件事嘅一啲真相咁樣。哇！真係一個好大嘅決心喎，即係佢要讀好多年書喎，60幾歲讀可能讀到70歲喎，分分鐘真係唔簡單咯。係啊，尋日佢都有講佢即係近呢幾年嗰個記性同埋即係嗰近視老花。啊，係啊，係啊。嚴重。而家睇書有時都覺得冇咁雜。好辛苦喎，咁都真係幾難。係啊，所以佢係真係有好大決心都同埋好大勇氣去讀。即係佢即係個仔仔過身嗰件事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咯。我諗，即係如果唔係發生呢件事，可能佢就好好咁養老退休咁樣，就未必會咁大嘅轉變咁樣。可能真係係啊，要克服嘅困難亦都真係好大好多，係咯。即係希望佢成功啦咁樣。我諗起另一個爸爸啦，之前我訪問過一個自閉孩子嘅阿爸啦，咁樣咁佢就因為佢又覺得自己係算幸福，因為佢個仔其實都好，雖然佢係有輕度智障啦，但係其實佢係遇到好多對好好嘅人，同埋佢都係即係好叻嘅，因為佢喺即係特殊奧運，應該係特殊奧運嘅花樣滑冰裏邊係攞咗2面金牌咁樣，同埋佢都自己都好中意去做呢個，即係去玩運動啊，即係做，同埋佢，但係咧，佢最近咧，佢仲去咗一個魚排嗰度做嘢，咁而呢個魚排又係另一個故事啦。咁但係佢又特別嘅就係佢，因為佢聽咗呢位自閉爸爸去講啊，其實原來呢個社會好似比較少一啲少一啲職場，佢真係去請呢啲自閉嘅朋友啦，一啲或者佢呢啲嘅青年啦，係啊，咁反而好似要佢哋一班特別需要照顧嘅人就要擺落庇護工場咁樣，咁但係就係啦，咁但係呢個魚排咧就覺得佢就係想俾一個機會，其實係咪可以即係俾你哋其實係唔單止係自己認識一個社區，同埋都係同即係會同so call 其他唔係即係其他性格或者其他人啦，係有交往嘅一個機會咁樣。咁係啦，即係都好似係即係好似聽落原來即係好似譬如我諗到，如果我哋有識自閉嘅朋友，覺得好難同佢相處，或者係我唔知喎，即係係咯。雖然好難比較即係究竟考 DSE 難啲啊，定係有一啲咁樣嘅先天嘅困難難啲咁樣。但係但係好，如果真係將佢哋夾硬擺喺同一個天秤嗰度比較，就係嗰啲有咁大先天嘅艱難嘅朋友，其實佢根本就連去考 DSE 嘅能力都冇嘅喎。即係但係可能佢就算即係 achieve 唔到 DSE 成績好呢一個好多人想 achieve 嘅目標但係佢又好似有啲其他方法去兜個圈去行一條唔同嘅路咁，但係係咯，佢人生都可以係好精彩嘅咁樣咯。我記得就係嗰個魚排嘅負責人啦，咁佢就講咗一句説話啦，就話其實佢哋都係好特別嘅，即係覺得其實佢用 X-Men 呢個詞嚟講佢哋就係有特殊能力嘅人啦。因為佢就話其實佢有啲好多諗法，其實係佢自己都冇諗過嘅。跟住我點解覺得深刻咧？就係因為嗰陣我都即係同佢哋出翻大埔，即係去搭小巴走跟住我哋係 miss 咗架小巴咁樣跟住我喺度同
同嗰啲細路去傾啦，跟住就話唔知嘅，即係佢覺得我好樂觀咁樣。點解咧？點解？跟住其實我係從來都唔覺得自己係咯，我都唔覺得係喎。但係咧，點解佢會咁諗咧？就係佢話因為我話架小巴走咗，跟住話唔緊要啦，我哋等下一班啦咁樣。跟住係啦，即係話其實佢話其他人可能會覺得好猛，即係覺得呢隻要趕車啊咁樣。跟住我就覺得係喎，即係其實係一個其實我即係我從來都冇諗過咁樣嘅情景，可以用一個咁嘅形容詞去形容啦。咁我覺得真係一個平時唔會諗到嘅嘢，就覺得幾唔係完全冇道理嘅一個觀察咁樣。可能佢哋嗰個觀察嘅視點同一般人嚟講係啊，未必一樣。即係有啲我哋反而調翻轉，就有啲我哋睇唔到嘅嘢，佢哋睇得到咯。我哋未必識欣賞嘅嘢，原來佢識欣賞喎。即係你自己都欣賞唔到自己嘅嘢，佢欣賞到你。係啊，即係。咁講開即係觀念上面嘅轉變，即係帶嚟嘅突破啦，就諗起我哋即係之前有訪問過一位即係患癌86歲嘅白髮，就搞咗一個相展啦。咁佢就係喺7年前就即係診斷患咗呢個末期嘅胰臟癌咁樣。咁其實即係嗰陣時，身邊都好多人即係可能會叫佢唔好再影相啦，因為即係都好奔波又頻撲咁樣，你即係一心即係醫好個病啦咁樣。但係佢嘅諗法咧，就同一般即係有病嘅人嘅諗法就有少唔同。佢就即係覺得即係病呢啲嘢咧，就可以交俾醫生處理啦。咁佢就繼續如常去生活啦。咁所以其實佢一路都冇話即係放棄過影相嘅呢個嗜好啦，咁就繼續去影佢中意嘅一動植物啊、風景啊。咁都因為即係佢啲仔女都知道，即係搞相展係佢一直以嚟嘅一個夢想咁樣，亦都想即係因為爸爸有一個對於即係患病一個好好嘅一個觀念，即係都好積極去面對佢嘅病嘅呢個諗法咧，都想帶落去呢個相展度。咁就即係都即係白白嘅諗法就係都好想鼓勵一啲即係同佢一樣嘅病友啦，都可以好積極咁面對自己人生啊，有自己嘅興趣嗜好，繼續喺佢嘅日常生活揾到啲樂趣，就係叫大家唔好放棄。咁佢點解咁中意影相咧？佢後生嗰陣時咧，其實係好中意踩電單車嘅，但係因為有一次佢踩電單車嗰陣時跌斷咗一腳，所以佢就要揾另外一個興趣。咁佢又將佢賣咗呢架電單車嘅錢咧，因為佢唔敢再騎電單車啦，真係。佢係驚有再有意外，咁佢就將嗰筆錢咧，就攞咗幾百蚊落嚟買相機，就即係揾咗，即係佢就揾咗一個新興趣就係去行山啦。咁就一路行山一路影相。佢跛咗隻腳都行咗上去，仲有得一路行山入嚟邊住影相。其實有啲似嘅，因為咁佢攞部相機就可以影低好多靚嘅風景。咁就算有一日佢真係行唔到啦，佢都可以睇到嗰啲相，好似有呢個感覺。唔知係咪呢個 feel？咁但係佢即係病咗之後，佢都有繼續周圍去影㗎，即係因為患癌應該都好辛苦、好虛弱咯，有啲時候都係啦，即係佢都有講到佢嗰陣時，即係個身體即係個體力好差啦，咁亦都成日都出入醫院嘅。咁即係以前佢就係一支公自己周圍去啦，咁得病咗之後就係由佢仔女即係一有假期就帶佢去。係咁都好啊，起碼佢喺即係一個即係病住嘅情況下，都仲可以繼續實踐佢自己嘅興趣，即係唔會話因為我病咗就放棄。即係可能好多人會覺得你先天有啲缺陷，或者你患上咗啲重病，你就冇得揀㗎啦，你就係瞓喺張床度，或者你就係屈喺屋企裏邊一世就係咁㗎啦，等一個日子啦咁樣。咁但係又見到頭先你哋講到嘅朋友，佢哋都有一個好積極嘅態度喺佢哋個身量裏面。所以其實考唔到 D.S， 即係考 D.S 考得唔到都唔係即係得啦一條路咁樣。你10幾歲未考到，60幾歲都係繼續。幾時都可以說，但係就算你到4歲考到，考得好定係考得唔好，你都去到80幾歲，可能都要面對一樣嘅困難。好似啲人話座山永遠都喺度，即係你分10次行，你都係全，你都係物競全走咁樣。係而家係其中一個山丘咁。我哋好似有啲當年你長攞啲長輩啊。Oh no！因為我哋考完咗就可以咁講嘅嘛，但係有啲嘢就係咁。可能我哋呢度在座各位加埋嘅年紀都可以多過嗰位伯伯。哇！呢個唔講呢啲啦。
係啊，咁係咯，即係可能喺人生嘅唔同階段，我哋都會面對唔同嘅困難啦，有啲係先天嘅，有啲係即係個社會加俾你嘅，有啲咧可能係即係後來發現嘅一啲嘅事咁樣，咁但係都係啦，希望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唔同人面對困難嘅面對嘅方法，都可以鼓勵到大家即係事情總有突破嘅方法，同埋呢一個係啊機會嘅咁樣啦。咁係啦，想睇翻佢哋詳細嘅故事，可以去呢個低聲道嘅 Facebook 啦、IG 啦或者網站，咁亦都可以like 下我哋嘅 channel 啊、follow 我哋嘅頻道啊，諸如此類咁樣。咁就今日同大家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講下唔同嘅話題，拜拜。